而家幾點半要返工？幾時去？月號先？嗰日？琴日？禮拜？唔使送咁一路平安。行街？邊度買嘢？返嚟？今日得閒？請食飯。而家係幾點？而家係3點半。我要返工啦，再見。好，再見。你幾時去中國？我3月9號先去。嗰日係禮拜幾啊？禮拜4。你要返工，唔使送我啦。咁，祝你一路平安，再見。再見。你琴日晏晝去咗邊度？我琴日去行街同埋買咗啲嘢，10點幾先返嚟。今日得閒嗎？我請你食飯。好啊，一陣見。我日日都好忙，每日朝早9點半都要返工，到夜晚7點先放工。放咗工，返嚟食飯，得閒就去行街買嘢。有時得閒都請朋友食飯。